呢一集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咧一啲逆轉機齡嘅保養法啦，仲有年輕十歲嘅化妝小步驟可以同大家分享嘅。咁咧，我哋嘅皮膚咧喺25歲之後咧，其實慢慢膠原蛋白咧就會流失得越嚟越多啦。咁皮膚嘅支撐力越嚟越少咧，慢慢就會令到失去咗彈性啦，又或者冇以前咁緊緻嘅。直至咧你開始發覺咧個輪廓慢慢咁改變啦，咁因此咧就最好係喺老化嘅跡象出現之前咧就要開始用抗衰老嘅護膚品噶啦。我不嬲都話咧用抗衰老護膚品咧最緊要就係佢要夠保濕啦。吸濕得好啦，能夠保持住你皮膚嘅彈性張力咧，係最緊要嘅。而今日介紹俾大家咧，就有佢就係 Miyake 嘅王牌面霜細胞活能面霜昇華版。佢仲攞咗韓國 MFDS 美白抗皺功能認證。而呢一啱面霜咧，仲有好多用法，跟住落嚟咧就可以詳細同大家分享啦。每次用嘅時候咧，只要撳一撳金色呢一個掣。跟住咧，中間就會擠啲 cream 出嚟噶啦。呢個方式咧可以令到面霜更加新鮮同埋衞生。大概每次用一泵嘅份量咧，就可以搽勻成塊面噶啦。面霜裏面仲有5種唔同大小嘅透明質酸分子，幫助做到保濕修復嘅功效。專利嘅綽球菇成分可以對抗自由基同埋修復受損細胞噶。佢嘅質地咧亦都好容易推開，一搽上面咧就會覺得好快吸收。而呢個 face cream 咧，其實仲有幾個特別嘅用法，可以加倍提升佢嘅修復效果噶。第一個組合用法咧，就係用佢呢一個 face cream， 再加佢呢一個精華，將一泵嘅細胞活能面霜，再加一滴基底活能要生素，就可以做出呢一個急救活能精華乳霜啦。變身做呢種質地咧，會令到佢吸收得更加好。急救完嘅皮膚咧，會更加飽水啦，平滑細緻。最重要就是水油平衡，皮肤摸落还更加有弹性。第二个用法就是妆前极速急救法，例如皮肤不够瞓，又或者是天气变化的因素都令到皮肤状态不稳定的。这样的状态下化妆，通常的粉底都会浮粉，又或者不够贴，咁就可以利用呢一個細胞活能面霜咧，做一個 cream mask， 將佢均勻搽喺全面之後咧，再重點厚敷喺面上面乾燥嘅甩皮位置，等3至5分鐘咧就可以按摩推勻佢啦。吸收唔曬咧，就可以用紙巾啦，又或者化妝棉抹走佢就 OK， 可以即時改善到乾燥脫皮嘅問題，皮膚狀態好咗咧，上妝就會更加貼啦。之前提到啦，想分享年輕嘅化妝術，就等我分享幾個小技巧啦。首先咧，好似平時一樣上咗粉底先。第一個 tips 就係喺眼尾嘅位置，暗沉嘅地方咧就一定要遮住佢啦，因為眼尾暗沉咧會令到隻眼咧好似向下垂咁樣嘅。然後第二個 tips 咧就係用偏白嘅遮瑕膏喺呢兩個位置做一個 highlight 同埋遮瑕，圍繞住眼周一個 V 字嘅形狀去印開佢就啱噶啦。这个做法就可以令到我们的颧骨好像有一种拉提升高了的感觉。你可以用手指慢慢地印开，又或者好像我这样用 Beauty Blender 去做这个效果都 OK。然后再用少少的透明蜜粉去定妆，这样就可以保持到皮肤的透明感了。第三个 tips 就是眼线的角度，尽量将眼线的角度提升一点点，再向横这样拉，尽量避免在眼尾三角的位置画眼线。咁樣嘅畫法咧，就可以令到我哋嘅眼部輪廓有種提升嘅感覺啦。最後睇落更年輕嘅胭脂畫法咧，就係喺面嘅呢一個範圍打橫咁掃。呢種畫法咧，就會有種小面嘅感覺，亦係我自己最常用嘅胭脂畫法。而唇色咧，就會揀翻啲淺色系嘅元氣色。我咧就特別偏愛咧帶少少光澤感，再襯翻啲飾物啊配件就可以完成啦。簡單咁改變幾個步驟咧，就可以睇落去更年輕。去到第三個用法咧，就亦都係我最中意嘅一個用法嚟嘅。如果皮膚實在太攰啦，或者好缺水嘅情況底下咧，就可以試下呢個方法啦。最中意呢個用法咧，因為用完之後皮膚係非常非常之飽水嘅。首先咧，用呢一個 face cream 啦，成面厚厚咁樣搽一層。同樣地，我會喺乾燥嘅位置咧再搽厚啲嘅。而
然后重点来了，就是拿一粒压缩的面膜，将它浸透了生命水，再将它敷上面10至15分钟。这个做法呢，可以将它活性的成分呢快速地渗透到肌底，皮肤呢即刻恢复水润和光泽，还可以很快速地去除暗哑皮肤和干纹的。Miyoki 这个生命水已经来到第二代了，它有十大修复肌肤的效果，就等我数给大家听下，它可以帮你均匀肤色、柔滑皮肤、去暗粒、修毛孔、增加皮肤弹性、水油平衡、抗皱、抗敏，重要是保湿力非常好，用完呢皮肤也会更加有光泽。敷完之后呢，基本都不用点查其他东西了，因为块面已经有足够的滋润和保湿度。而这个方法呢，可以在睡觉之前又或者朝后早都用得的。我呢就比较喜欢在夜晚的时候敷了，敷完之后去睡觉，第二天的皮肤呢就会看落更加好。而日常的保养程序呢，就可以顺序用它的生命水、精华和面霜，那就够了。分享到这里，希望今天的 tips 可以帮到大家了。我们下个 video 再见了，拜拜。